呢個係一個關於香港曾經嘅大笨鐘嘅故事。正如倫敦嘅大笨鐘係英國嘅象徵，中環嘅畢打街鐘樓曾經係香港嘅地標，唔單止見證咗開埠初期嘅繁華，亦都承載咗早期社會嘅功能需求同文化記憶。位於中環皇后大道中同畢打街交界嘅畢打街鐘樓，早於1862年建立，成為開埠初期仍然叫維多利亞城嘅香港最引人注目嘅地標之一。呢座鐘樓高24.4米，係中環報時同報火警嘅重要設施，同時都為過往船隻提供導航功能，最終喺1913年被拆卸。畢打街現時係中環區其中一條最繁忙嘅街道之一，因為香港首位船政司湯馬士必打而得名，所以最初嘅中文街名叫必打街。不過因為當時嘅市民都中意叫佢畢打街，所以70年代港府亦都順應民意，將中文名改成畢打街，而英文名就保持不變。鐘樓嘅起源，1861至1862年間，皇后大道中同畢打街交界處興建咗一座高24.4米嘅鐘樓，共有5層。佢喺開埠初期，當時稱為維多利亞城嘅香港，比周圍建築物都高，主要